我係 Thomas 龍玉星，咦，好靚喎！點解有粵劇嘅？因為我係做粵劇嘅，係啦。我嘅真名咧叫羅德明，咁啊粵劇咧就藝名叫龍玉星。如果個真名叫龍玉星咧，都幾恐怖嘅。咁其實咧唔夠我嘅人生經歷恐怖，因為咧小弟咧有啲靈異事件同大家分享下。大家在座嘅有冇人有靈異嘅經歷啊？有冇啊？好似好嚴肅喎，大家講起靈異嘢，我哋輕輕鬆鬆講，我哋講見證啫，唔係講鬼故嚇。咁啊，今日咧就好開心可以咧同在座嘅各位分享，都係一個緣分嚟嘅。本身我都差啲嚟唔到，我車揸嚟揸去，兜嚟兜去，喺呢個紅磡區、土瓜灣區兜半個鐘，原來我個地方喺呢度。不過冥冥中咧，我覺得有一個主宰真係神去安排咧，我去喺個愛年裏面咧，同大家分享我嘅生命嘅見證。我有嘅係陰陽眼，係啦，唔知在座嘅朋友有冇咧？有嘅就真係唔知係祝福啊，定係一個玄機啦嚇。咁我就係一個玄機咯，就係因為我有陰陽眼，所以我認識咗神，係啦。自小咧，我就喺一個小島裏面長大嘅，喺個平洲呢個小島，喺大嶼山對面，即係風和日麗，我屋企都幾靚嘅。咁我哋咧本身屋企咧個家族咧就有一間廟，係拜太歲老君嘅，背山面海，非常好風水，而且即係再諗住好好嘅地段啦嚇。咁喺裏面如果再延續落去，應該收入都唔錯嘅。因為我10歲8歲嗰陣時咧，收利是錢咧都應該多過一個每一日做紮鐵嘅員工嘅，咁所以咧以前嘅我咧其實都幾得戚嘅，因為自小咧我就有一個特異嘅能力，就係可以睇到在座嘅呢兩個座位坐咗咩人咧，我見到㗎。嗰度點解個台上面有人企喺度嘅？我會見到嘅，因為我自己對眼咧就係可以睇得到另一個空間嘅東西，係啦，但係咧我細個咧就唔驚嘅喎，即係我覺得靈異嘅事擺喺我眼前咧都係好似好微不足道，都係好似平常生活同我接觸唔同人一樣嘅啫。反而倒翻轉我就覺得人係比較驚嘅，人哋唔知佢想點㗎嘛，但係咧鬼咧你都真係唔知佢想點，因為鬼咧我從來咧都冇俾佢嚇過，從來嘅鬼咧我都覺得係同人一樣嘅啫，係啦。反而我覺得同鬼做朋友咧，反而比起同人做朋友嚟得仲舒服。以前嘅我係咁覺得㗎嚇，因為鬼咧從來都唔會嚇我嘅，佢只會迷惑我，係啦。何謂迷惑咧？俾甜頭你啦，引導你去行一個目標啦。其實一個傳統嘅中國人咧，你見到鬼咧，你第一個反應係咩啊？你會覺得，哎呀，我聽日要揾嘢拜啊咁。佢實會係咁嘅意思嘅，你唔會話見到鬼，聽日揾個牧師同我祈禱先，即係唔會咁優雅㗎嘛，係咪先？咁我哋細個嘅經歷就係我哋有間廟，係啦，咁我又有陰陽眼，咁我啲叔伯又冇陰陽眼，但係佢哋有呢個江湖地位，咁好多人咧喺廟度咧祈福，或者係去求一啲解降啊，或者係一啲治邪啊等等嘅工作。佢哋見唔到鬼咧，係做唔到，都係要靠我嘅。咁我至少咧就有一種能力去話俾佢聽嗰個人有啲咩鬼跟住佢嚟，咁佢哋咧就好似寫藥方咁咧，就會寫下符啊，或者係話俾佢聽有咩方法去解決嘅。咁我自此我自己都學到呢樣嘅能力啦，咁所以咧就可以多咗啲機會去賺啲額外錢啦。即係我細個，我記得我10零歲、12、13歲。去同人睇屋企有冇鬼咧，都可以賺到500蚊利是㗎啦，好多嗰陣時。以前有50蚊都勁啦，500蚊就你有幾勁啦。即係等於你而家俾5000蚊我就覺得都算係普通啦嚇。咁但係我又覺得以前嘅我已經係俾一個信仰啊，以前嘅信仰啊，去模糊咗我自己，去迷惑咗我自己嘅前路。我唔覺得我會放棄呢間廟，因為得我有陰陽眼，我係繼承人。吹咩？咁你啲仔女都冇啦，我啲堂大佬啊、堂家姐佢哋都冇咁能力，但係我有咁嘅能力，我又好好咁善用，佢哋又好俾機會我咁我就不斷去喺呢個崗位上面咧發光發亮啦。咁
咁同埋咧，我又有其他嘅能力嘅喎，就係、我有個叔咧，就係、做喃嘸嘅喎，咁佢好想我繼承做喃嘸喎，咁我又去學埋喃嘸啦，即係又學埋吹啲打鑼鼓啲，我好叻嘅，細細個10幾歲，我就周圍去做呢啲兼職，書都就嚟唔使讀咁滯，都即係每個星期都賺到啲錢。但係呢種嘅生活，但係呢種嘅信仰係咪我追求嘅咧？嗰陣時諗緊係啦，因為以前啲人嘅稱呼對我嚟講話靈童喎，或者係佢係邊個好叻嘅喎，見到嘢嘅喎，佢有咩能力嘅喎，廟都係靠佢嘅喎。咁我自此咧我就唔會覺得自己會有一日會離開呢間廟，但係我自己日日咁樣成長，又覺得又讀得書多咗啦，咁到大學畢業咗之後，咁繼續喺香港揾工啦，又一路兼住做粵劇啦，咁其實咧我粵劇背景係比較特殊嘅，我又冇喺粵劇行裏面點捱過咧，就好容易咁俾一啲好重要嘅角色我做，因為我師公係2000歲，咁所以咧佢話俾我做我就有得做㗎啦，我一出身就已經做第3男主角㗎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又覺得好多嘢我都覺得好似好理所當然。以前間廟俾到我又好理所當然，我有陰陽眼俾到我又好理所當然，係啦。我粵劇界又俾到一啲位置我去工作，又好似好理所當然。咁我覺得咁佢咪繼續行落去咯。嗱，我有嘅係能力，我有嘅係容易揾錢，係啦，個個都好仰慕我。但係背後係咪真咧？頭先我覺得我講過就話啲鬼好做朋友好容易。因為我覺得佢哋係好容易去令到我舒服佢哋令到我好有優越感因為佢哋永遠都係會俾我迷惑我你做啦你行啦我俾你見到，你可以驅使我去做啲嘢去幫你嘅。咁但係呢種係咪真正嘅信仰咧？佢係咪真正去幫你咧？而呢種信仰係咪我一生人係需要繼續去追求嘅咧？到我有一日，我師公2006年信咗耶穌嗰陣時，我哋真係晴天霹靂，哇死啦！佢信耶穌，咁以後點面對佢啊？即係我覺得佢係咪有啲精神上面有啲問題，所以先至信耶穌？通常都係咁噶嘛，梗係遇到啲大病精神有問題離婚或者有啲孤獨怨婦好需要信耶穌噶嘛。以前我係咁諗嘅。但係跟住佢又邀請我翻佢教會咁，我得閒先咧。我話呢排太忙，我話唔係一定要快啲去翻，因為咧我好希望你有個真正嘅信仰。因為我師公見過我吹啲打嘅，佢覺得我好恐怖，佢唔想我咁樣。但係佢一直想我去翻教會，一直想我去認識主耶穌，但係一直去抗拒，原因都係我唔捨得我屋企嗰個即係承繼嗰種能力，承繼嗰種。我哋嗰種負擔我好希望我可以繼承到屋企嘅傳統傳落嚟俾我嘅呢個寶庫，我真係唔捨得嘅。但係我師公其實佢真係好錫我，佢好多嘢教我，好多嘢都俾我，佢好想我去真正去追尋一種人生必須要得到嘅信仰就係認識主耶穌。咁我終於有一日係跟咗佢翻教會啦！翻教會嗰日，我覺得真係好無管動。啲人一見到我，耶穌愛你跟住跟住佢話信啲主未啊？即係我覺得我唔慣我好少俾人哋咁樣關心。但係咧，我師公都嗌我話：你放低自己，你唔好覺得自己係有咩信仰，即係覺得自己去俾個機會自己去認識主耶穌先啦。咁慢慢，我覺得OK 喎，即係又跟佢翻下團契，跟住個牧師就行過嚟同我講話：德明，不如你決志信主啦！我話決咩志即係認識主耶穌，你讓佢成為你嘅真正嘅救主。我下次先啦，或者下個星期先啦，我唔想咁急喎。跟住我師公就開始冇乜耐性，就話：你一出咗門口咧，你車死咧，我就喺天堂見唔到你㗎啦。咁我覺得冇所謂咯，見啲細見你都夠啦，即
即係我又唔會覺得個信仰係咁重要嘅。但係佢嗰種信息話俾我知就係你依家去信，你失去咗個機會，你真係冇咗嘅機會，你真係唔會得到一個永生，你真係唔會享受到做基督徒嗰種歡樂咯，嗰種福氣咯，係啦，嗰陣時係唔會諗到呢樣嘢嘅。咁啊，直至到我自己就應承佢話，我下個星期翻嚟信啦。咁其實我心都係冇得話唔信㗎啦。佢都要開個口要我信，我梗係要信㗎啦。咁但係我個人咧好有責任感嘅，咁我就翻去間廟裏面，就同啲菩薩去講，係啦，就話我準備信耶穌啦。咁但係間廟裏面有啲乜嘢需要我翻嚟去支援啊、還神啊，要做啲乜啊，我就翻嚟啦。就大家知咩叫聖杯咧？跌落地下嗰啲一個陰一個陽嗰啲咧，一跌落去咁就吸埋咗，話唔好喎。跟住我話咪從此要同你割席，以後唔好翻嚟廟裏面啦。跟住就跌咗聖杯出嚟，咁就算啦。因為原來我真係要同呢個信仰割席啦。咁行到出門口，跟住就見到一家人喎。嗰家人咧係家人鬼嚟㗎啦，唔係人嚟㗎啦。咁我嗰陣時就覺得，我嗰陣時係第一次驚鬼，係啦。點解會驚咧？就係驚就係，我呢排好似返教會之後冇見過鬼喎。神係咪真係喺我身上面做一啲工作，令到我真係個人離開咗嗰種靈界咧？係咪真係可以醫治到我嘅陰陽眼咧？無端端我翻去拜完神，行翻出門口，就見一家人喺度望住我，好似尋仇咁樣啊！咁嗰陣時我第一次去驚，就係第一次驚鬼。我由細至大未見過驚鬼，就我驚就係我信完耶穌之後係咪會後果不堪設想咧？冇得揀啦，都同啲菩薩講咗個謝，咁我繼續就去返教會啦，去同師公佢哋一齊上崇拜啦，上呢個查經班啊等等啦。咁教會生活係開心嘅，大家都好招呼我哋嘅。始終我哋係公眾人物啊嘛，咁對我哋梗係禮貌或者係特別嘅看顧咯。但係我覺得信仰咧就我比較自己獨立少少嘅，我都係中意我同神嘅關係建立嘅。咁但係人嘅建立都係需要嘅。咁我所以之後咧，我就自己離開咗我同我師公嗰間教會，我自己翻去。我兒時咧細個成日去貪飲食嗰間宣道會平洲堂，我翻去嗰間教會度服侍同埋受浸嘅。咁自此之後咧，我同我師公每個星期咧就會做好多唔同嘅福音粵曲嘅佈道會啦。佢又好努力咁去寫多福音粵曲啦，用福音粵曲去傳達神嘅話語、神嘅信息啦。可以用簡單10幾20分鐘嘅粵曲咧，係講耶穌誕生到佢釘身十架、升天下復活嘅事蹟啦。有機會同大家去分享下呢啲福音粵曲。今晚咧唱粵曲俾大家聽，我驚大家反感嘅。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其實經歷好多係咩咧？一齊去侍奉，一齊去受攻擊。其實有人嘅地方都會有攻擊你嘅地方，因為始終都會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有一次最大嘅攻擊咧，就係我哋去檀香山做福音粵曲嘅佈道會，即係去到外國啦，人生路不熟，咁有一個好牧師將一間好靚嘅 service apartment 借俾我哋，30幾樓好高嘅。咁中間係一個廳，兩邊係房，跟住出邊有大嘅騎樓，望住個太平洋，好靚嘅。咁我哋夜晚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到我哋走落離開咗，完成咗嗰幾日嘅佈道會，讓好多人信靠耶穌，讓好多人去得救得到永生，讓到好多人咧都決志信主。我哋一上到飛機咧，都放低心頭大石同大家講話。哇！呢啲人喺間屋裏面真係好多唔同嘅異事發生，或者係即係有啲人送嗰啲夏威夷木瓜，你知一隻幾重㗎啦。夜晚我哋望出聽到咧，佢會識跳嘅，即係啲嘢咧係嚟攪擾我哋，啲刀刀叉叉咧係識喐。即係我哋每晚咧都係好擔驚受怕，係你人入嚟打劫咧，我哋都係俾你搶嘢或者俾你強姦就算㗎啦，係咪？咁
咁但係你喺鬼嚟搞你咧，你真係唔知佢會下一步做啲乜嘅。咁所以咧，我哋人咧一定要信靠主耶穌啊，唯有佢先至可以幫我哋去度過呢一啲嘅厄運。我以前咧喺英國讀書嘅，有一次我哋幾個同一個 flat 嘅男仔朋友同學啦，喺走廊度踢波，好好玩。咁尾房咧冇人住嘅，咁跟住無端端咧一踢，跟住燒咗個燈泡喎。啲我哋就好驚，跟住尾房跟住道門咧就打開咗，逢一陣風吹出嚟，啲我哋成班都好驚，跟住唔玩啊。咁第二日咧，我就喺廚房煮嘢食，跟住無端有嘢咁樣飄過，跟住我有鬼咁解無端端。即係幾時我未信耶穌，我就唔會諗啲乜嘢嘅。跟住嗰個鬼就再飄入嚟啦，同我講，佢用廣東話同我講，跟住佢一路講嘢，我一路都念緊經等佢走嘅。我覺得好煩啊！念經佢唔走喎，係咪有地域嘅分別咧？所以咧喺英國咧念啲中國經佢哋唔識聽，但係佢又同我講緊廣東話喎。佢同我講話我叫 Stella， 咁我以前咧喺越南過嚟讀書，我讀下就病死咗。你哋點解要喺度玩？唔好咁讀書咧。你哋唔好讀書，讀書我就揾你。即係其實鬼咧，其實佢有佢嘅呢一面，但係咧都係一種迷惑，係啦。鬼嘅迷惑係恐怖過人嘅鬧你嘅説話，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人一遇到靈界咧，就一定要揾牧師去好好咁處理嚇，千祈咧就唔好去揾啲地方嘅信仰去幫佢去解決。點解啊？因為地方嘅信仰咧，譬如話你去灣仔乜乜廟祈福120蚊跟住或者你吊個咩香塔500蚊，添香油1000咁樣，有標價嘅咩？點解係一種交易咧？即係點解你要同一個信仰嘅主宰話你幫我解決呢樣嘢，我同你交易咧？但係我哋神咧，即係主耶穌咧，同我哋嘅相處係一種恩典嚟嘅。佢白白俾我，其實我今日我有冇俾幾多奉獻教會？佢冇逼我或者係。耶穌都唔會話喺我面前顯靈，話現身，話喂，你今日有冇俾奉獻啊？佢唔會嘅。喂，我今日答緊咗你嘅禱告喎，你有冇做翻啲嘢啊？還翻啲嘢俾我啊？唔會嘅，即係神嘅恩典係白白咁俾我哋，只係你接受，佢就願意俾你。但係我哋嘅地方信仰咧，以前嘅地方信仰咧，就係你一定要同佢有個交易。即係等於啲人喺紅磡區去拜觀音廟去借庫，你話借1億咁，你真係有1億啊？係咪？呢啲病菌係有，係咪先？咁但係你唔好寄望一啲地方嘅信仰可以俾到一啲我哋真係基督徒自己想得到嘅永恆。係啊，你一定要有一個信心俾到主耶穌，你自己係可以去信靠佢一生一世。佢就自然俾到你在地上嘅永恆嘅福樂，係啦。好，不如真係想唔想聽首歌粵曲啊？我咁後生，唱粵曲唔知得唔得㗎？但係同埋我呢啲咁容易得到嘅位置，唔知唱得有冇水準嘅。不過咧，即係你見我今日個樣都叫幾好睇啊！咁好過做南和佬啦，係咪啊？即係嘥咗啦！即係如果做南和佬或者做廟祝嘥咗啦，係咪先？梗係出嚟做 artist 啦！咁所以咧，即係我46歲啦，今年唔止我咁但係就我覺得有啲嘢就係神俾我嘅，佢俾到我呢個即係娃娃臉，又可以去傳福音，又可以唱到方言曲，都係一個俾到大家嘅祝福嘅。亦希望今晚咧可以祝福到在座嘅來賓。如果陣間有啲靈異問題咧，我哋再一一去解答下。第一個問題咧，我覺得呢位來賓其實問得好好。我諗好多人都想知嘅就係咩咧？佢話：如果真係有鬼，咁啊即係真係有輪迴，咁輪迴係咪真㗎？我諗對好多中國人嚟講係好想知嘅，包括有好多人咧做好多好事，佢嘅目的都係話想下一世希望條路易行啲。咁究竟呢樣嘢你嘅睇法？我自己睇法咧，每一個信仰都佢有佢嘅
theory 嘅，有佢嘅解構嘅。但係我覺得我哋按住聖經嘅説法咧，我哋都唔需要顧慮或者係考慮有輪迴呢樣嘢咯。其實好多嘅地方嘅信仰咧，都係好似頭先我講，就係有條件嘅。即係你擺個輪迴出嚟就話啊，你今年或者今世做好事，跟住你下一世就唔會做豬做狗噶啦。咁你係唔係做唔做豬做狗，你都要做好事㗎啦。咁所以你唔好擔心話輪迴呢個問題，你應該係擔心你有幾多嘢係要向耶穌去交賬，呢個係最重要。所以咧如果要諗到輪迴呢樣嘢咧，大家都唔好再去深思熟慮啦，都唔好去糾纏呢個問題上面啦。最緊要就係接受主耶穌成為你終身嘅救主。好。咁另外啦，其實以你頭先其實你之前有分享少少嘅，但係我都想再問多啲，就係咧，其實以你目測啊，最多人去廟咧，其實係想尋求咩幫助咧？去廟嘅梗係想有一個解釋啦，咁有啲解釋咧就係尋一種叫安慰，係啦，每個人都係想得到一種方法去安慰噶嘛，即係譬如話係近呢度嘅最近嘅得到安慰嘅地方係喺邊度啊？殯儀館，係啦，好多人都係喺裏面咧人過咗身，跟住就放喺裏面，跟住進行唔同嘅儀式。其實我自己咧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嘅，即係本人都會去有唔同宗教嘅朋友，即係我都有和尚嘅朋友嘅，咁我都希望將來會信主嘅還俗嘅，咁但係有冇咁嘅可能咧？就睇佢有冇咁福氣啦。咁即係例如以前咧入嚟我哋廟去拜菩薩嘅人咧，咁佢都係想求一種就係叫表面嘅平安、表面嘅解釋或者係佢覺得攞咗條符翻去，佢就會有平安㗎啦。佢覺得求咗我哋拜完神嘅包攞咗翻去擺，佢就會一年四季咧就會得到財富啦等等。咁你唔做，你唔喐，或者係你都係對一個信仰真正嘅信仰冇追求嘅，你都唔會得到呢樣嘢咯。咁所以咧，你一入到廟，你想求嗰種解釋或者求嗰種安慰咧，係唔需要嘅。我覺得咧最簡單最單純咧就係、好似好多人咁，我淨係返教會，我就去祈禱，我就去敬拜，我唔參加小組得冇問題。最緊要你同你個信仰最緊要你係同主有一個好良好嘅關係，咁就完美㗎啦。咁另外頭先咧，你都有噏過啦，當初係師公用呢一種身份地位又加愛咁樣去邀請你去信。咁你最後一個決定好啦，信啦。頭先就未算係好清楚，究竟係基於你真係覺得佢神係真啦，定係好煩啊？唔得，你咁逼我去信定係點咧？係。我表面咧係咁講話，佢逼我去信啦。但係佢一個咁穩重嘅長輩，連佢喺粵劇界幾十年都可以放棄一個傳統嘅行業裏面嘅信仰嘅，去尋求一個真正嘅信仰嘅人。咁點解我唔去相信佢咧？而且佢又咁懇切咁要求我去跟佢一齊信，梗係佢有佢原因㗎啦。咁我到今時今日，我都冇後悔過我信耶穌。咁而且咧，我喺平洲嗰度咧浸禮嘅，當日我喺海度浸禮㗎嘛。咁我啲叔伯個咧都偷偷地喺村口度望過嚟，跟住有一日我見到我阿叔喺度街度死嘅，咁我見我阿叔見到我肯定鬧我，因為我阿叔仲係廟嘅主持嚟㗎嘛，行過嚟，跟住點解？阿叔係點啊？信耶穌信人點啊？而家幾好幾開心，我繼續信落去啦。咁佢都會咁講，佢見到我嘅改變，佢見到我嘅快樂，跟住佢之後咧，我哋廟咧都出現咗啲人事問題啊，跟住有啲人咧逼佢落台啊，咁佢都同嗰啲人講話：你哋個個再逼我咧，我就跟大明真係信耶穌㗎。咁佢應該都快㗎嚇，咁所以咧神係會有佢嘅時間，有佢嘅工作嘅，爭在你係咪真係會去放低你自己嘅身段？放開你嘅心去接受佢成為你嘅救主。我呢條係我自己想問嘅啫。係。咁你之前見到咁多人都嚟入廟拜神，你覺得佢哋有冇出現一種越拜越開心或者越拜越平安咧？佢哋會越俾錢越覺得係會得到安慰，
係啦，佢嘅付出，佢嘅交易換取佢嘅一種心靈安慰咯。但係我哋翻教會，你唔去參與乜嘢，你入去坐喺度去敬拜，冇人會逼到你做任何嘢嘅。咁但係佢哋嗰種安慰係可能一齊去幫手煮齋。但係以前咧，我一路喺個廟度煮齋，邊鬼個飯啲咁嘅嘢啊，爬嗰啲飯咧，整到好辛苦啊！我咧不斷喺度詛咒嘅，係啊。但係我而家自己翻教會，我唔會有呢種詛咒，係啦。我最多係即係講兩句祝福説話啫，係啦。即係有幾唔開心，有幾辛苦，翻到教會唱下書，望住個十架，自己就可以放低落嚟啦。因為交易同埋恩典真係一線之差，大家要好好咁記得呢樣嘢。我都想分享少少咧。其實如果有朝一日俾你突然間發現你嘅另一半咧，佢其實一路以嚟同你嘅愛咧，只係一份交易，我諗你會好傷心啊！因為人最需要嘅最後去到咩啊？都係要愛啫嘛。不過人能夠得到另一個人嘅愛已經好難得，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係得到神嘅愛，創造天地嗰啲時候，即係咩嚟㗎？我只可以咁講。如果有人問我壽司係咩嚟㗎？壽司郎係咩嚟㗎？我會同佢講：你自己試下唔知咯，係咪啊？如果你未試過咧，你要把握機會 taste 原來同神一齊係呢個感覺㗎，咁你真係會覺得好美好。好啦，咁另外頭先亦都係有分享過少少嘅，就係、你覺得神咁好啦，咁你要信耶穌啦。靈界會真係再做啲勁啲嘅阻止你嘅。頭先佢就話每一次都行，係喺門口咁樣派一家人去嚇一嚇。因為我每一次咧去做一啲福音嘅工作咧，總係會有阻攔，人事上嘅阻攔啦，即係自己心情上面嘅阻攔啦。以前仲得意啊！我有一次我準備趕過去應該係一啲元朗之類嘅地方去做佈道會，好遠嘅。我覺得係好急嘅人嚟接我，咁我要趕住出門口嘅。跟住喺我間房嘅窗門咧，直情係下面嗰隻嘢咁上嚟嚇我。跟住我想唔係玩啦，我趕住佈道會啦，唔好再阻攔我啦。我即係祈禱，希望今日順利支持出嚟。咁你見到你就點樣同佢溝通嘅咧？而家其實咧，我依家喺香港電台做節目主持㗎嘛，咁都幾慢嘅。即係我哋係好多猛人，係啊，中間我哋直播室喺 A 房隔離 B 房咧，中間係玻璃嘅。有時夜晚我哋都會望過去，即係有人日開工。但係我哋咧其實同佢哋係兩個空間嘅。但係咧其實咧佢哋係一啲魔鬼試探你哋，而且係一啲迷惑嚟嘅，千祈唔好上當。係啦，上當咧你哋就真係只能夠做一樣嘢。或者喺身邊嘅睇住個位我都聽過有一個秘訣嘅喎。如果你真係見到靈界你哋唔想見到嘅嘢咧，就算你未信耶穌，你只需要講耶穌救我，耶穌幫我，即刻幫你。你一試過咧，你會知道，原來靈界其他嘅靈咧都驚耶穌。即係呢個除咗你話揾人祈禱或者揾牧師祈禱都好啦，不過你嗰個 moment 見到，等我一陣啦。我打俾個牧師太慢啦，直接揾耶穌幫你，我覺得更加好。好，咁最後啦，就好想知道啦，你覺得信咗主對你最大嘅改變係啲乜咧？生活上好大改變，因為咧真係好辛苦信耶穌。以前咧真係可以好多嘢做得嘅，但係信耶穌之後咧，真係要有一個好好嘅樣式，有一個好好講嘅話俾人身邊啲人知，即係好似等於我叔。見到我嘅改變，就知我信耶穌之後有個生命嘅唔同之後我係真係人生係改變咗，開心咗，而且咧係得到好多認同咯，唔係以前嗰種嘅靈同嗰種認同咯。而且其實信耶穌之後咧，即係你今晚其實我可以休息㗎嘛，我仲要喺度食飯食咁嘢，仲唔走得，呢種係一種嘅壓力嚟嘅。但係我覺得，如果在座今晚係有人能夠透過我嘅信仰，能夠透過我嘅信息，能夠透過我嘅見證而接受到主耶穌咧，我有幾辛苦啦！我今晚我講到聽朝5點我都願意嘅，因為呢一份就係我嘅人生嘅終身職業，我係要傳福音。好，唔該晒，我哋俾多次掌聲，秋文。我想有少少嘢分享翻俾大家聽。
點解今晚我會企喺呢度咧？我係代表影音視團嘅同工，我叫做 Misty。咁今晚首先好感謝每一位，你哋無論有冇奉獻都好，我覺得今日你哋個心都係凝聚咗喺呢度，都係因為 Brenda 同埋 Bea 係咪啊？你俾掌聲俾 Brenda 同埋 Bea，好多謝你哋，因為你哋兩位嘅邀請，我哋影音視團嘅同工今日可以喺呢度去服侍。我今日睇到一個好好嘅見證，就係有人甘願白白送一個筵席俾大家，佢都係想將佢嘅生命嘅變化改變。點解因着耶穌佢會變到咁樣咧？佢好想喺呢一度去分享俾大家聽。我記得喺應該大概1個月前，我突然之間收到一個電話，係阿 Brenda 打電話俾我。其實我同 Brenda 係唔認識嘅。喺個電話度，佢好緊張。你係咪 Misty 啊？我好想同你講咧，我要做一個宴會，我要咧邀請咧我啲親人嚟到。哇，唔識嘅喎，但係喺個電話入邊，我聽到佢好緊張，佢好上心呢件事，佢好想完成呢個心願。對於一個素未謀面嘅人，我聽到把聲咁緊張，你哋會點啊？如果係你哋會點啊？我即刻回應，姊妹，如果你真係咁緊張呢件事，不如我哋約出嚟食飯啦！我即刻回應。我好想即刻面對面同佢聽佢講佢嘅心願係啲乜嘢。結果今晚嘅心願完成咗，我都好開心，好榮幸。今晚我哋有份，我有份上台，我有份喺呢一度去分享呢一個真人真事嘅見證俾大家聽。就係一個有血有肉嘅 Brenda， 佢今晚就做咗一個好好嘅見證俾大家睇。多謝 Brenda。我哋都可以食咗一餐好美味嘅晚餐，所以今晚我好想送一首歌俾大家聽。今晚晚餐叫做恩典愛宴，我今晚就送一首歌俾大家，恩典之路。喺呢一個充滿恩典嘅時候，就係神嘅祝福喺呢一度，送俾你哋。希望今晚神嘅祝福你哋每一個。當我唱起呢一首歌嘅時候，其實我腦海咧，我諗起點解我會信耶穌。其實咧喺30年前度啦，我係一個走廊嘅歌手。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喺舞台上面唱歌，有琴師喺度，我預備唱歌，我晚晚都係咁嘅，晚晚都喺台上面唱歌。但係唔知點解嗰一晚我企喺台上面嘅時候，我突然之間任何嘅聲音我都發唔出，我淨係講到嘢，但係我唱唔到歌。喺嗰一晚我好崩潰，我擰住面，我不停喊，因為我控制唔到我自己把聲，唔知發生咩事。琴師就一路催促我：你仲唔唱？你揾食嘅喎，你發生咩事？但係自此之後，我冇辦法再唱出任何嘅歌聲，甚至乎嗰陣時我唔信，點解我會唱唔到？我唱咗咁多年，我10歲已經唱歌㗎，但係點解偏偏我咁年輕嘅時候我已經唱唔到歌？我去卡拉 OK 唱歌咧，任何嘅歌，我點每一首歌我都會走音，我都係唱唔到。每一首歌我都唱唔到，直至到20幾年後，我認識咗主耶穌。我喺一個地方，我去服侍佢，居然有人邀請我敬拜，一個失咗聲嘅人，佢叫我去試下敬拜，去唱歌。咁喺嗰一日，我居然唱得到把聲出嚟，好奇妙地，一路日子再過去，我靠住祈禱，靠住對神嘅信心。我居然今日企翻喺呢個台度，我去唱歌俾你哋聽，係咪一件好奇妙嘅事啊？我諗你哋唔會相信點解我會失咗聲，其實我都唔知。有時世事就係咁奇妙。我嘅失聲見證同你哋有咩關係？你哋有冇諗過？其實我哋今日企喺度講咁多嘢，其實同你哋有冇關係？其實你哋每個人都會有難關，每個人都有困苦嘅時候，我都有。我唱唔到歌，我揾食要揾錢要養家，但係我唱唔到。
但係我信咗主之後，主就醫治咗我把聲。其實同大家嘅人生一樣，你有咩困難嘅時候，有咩開唔到聲，同嗰人講嘅時候，你祈禱同神講。我都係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去試。結果恩典臨到嘅時候，你就會感受到神嘅祝福。就係喺你面前，你一直你都避開唔望嘅時候，你就唔會知道原來恩典已經喺度。所以今晚呢份禮物好寶貴。恩典之路呢條路其實有好多人同你哋一齊行。我哋一齊去唱呢首歌好嗎？我相信你哋好多人都識唱呢首歌，亦都唔難唱。我哋一齊去唱呢隻歌《恩典之路》。一步又一步，只是盼望之路，你